哇！好多人中意飲魚尾湯啊，芬姐都好中意推介魚尾湯煲湯啦。呢度有條魚骨啦、魚尾啦、魚頭啦。咁啊買咗一個木瓜喎，我要買唔好咁熟又唔好咁生嘅。最主要就係有呢個椰棗啊，用呢個椰棗滾起啊，更加鮮甜啊！落2塊大大嘅薑片。咁呢個椰棗我哋買咗都煲得好多次啊，或者零食都好食。個木瓜啦，我哋再切一切佢先。好啦，落啲油啷啷個底，放2塊薑。啲木瓜咧要學透佢，咁嗰啲湯咧又冇寒氣啦，食起又香口好多嚇，所以芬姐啲中意落啲薑，咁樣爆香佢。炒一炒，湯更加奶白，更加香口。嗱，攞少少鹽搽一搽佢咧，就煎起上嚟好煎好多嚇，抹乾晒所有嘅水分。係呢啲魚骨啊，滾起啲湯好啱嘅，特別大肚婆啊、細路仔啊，可以買啲魚骨滾湯。好啦，我哋煎下啲魚先。魚已經撒了鹽，湯可以不放鹽。嗱，而家已經煎到佢香晒啦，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水嘅啦。好，蛇滾水，一定要蛇滾水落去，蛇到佢滿。啲魚湯咧又白啦，飲起又香啦。記得我哋已經有鹽啦，千祈不能夠放鹽啊！呢2粒椰棗咧，我哋洗乾淨切開咗邊，呢啲核就唔好要啦嚇。我哋就擠埋落去煲啊，就好甜噶啦。而家好白啦，係咪？咁啊放埋呢個木瓜落去，開大火滾佢。哇！呢個湯真係方便快捷，煲半個鐘就 OK 噶啦。哇！你睇下，滾咗30分鐘就係咁靚啦。如果你唔中意滾咁耐，可以20分鐘都得㗎。哇！啖湯又靚嚇。哇！嗱啲木瓜滾到佢咁樣腍，係咪好正啊？哦，我揀晒啲魚頭嚟食啊！嗱，哇！呢個湯真係 very good。嗱，呢個椰棗啊，咁樣煲呢啲湯啊，又潤咯，又多人中意嚇。記得真係一盒啊，已經煲好多次啊！每一次落2粒到3粒已經好靚啦。哇！芬姐呢個整埋佢嚟食啊，幾靚條魚尾啊，點翻豉油 ，OK。